點樣知道佢夠奶呢？屎尿要夠啦，係咪？尿就1、2、3、4、5啦，第一日一條尿片，第二日2條，第三日3條，如此類推，去到大概第6至7日呢，就大概6至7條濕重嘅尿片。重嘅意思呢，係大概有3湯匙重量嘅，唔知咩叫3湯匙呢？犧牲一條尿片出嚟，滗3湯羹嘅水落去，聚下佢，聚手嘅，咁你知道嗰個就叫做濕重嘅尿片啦。End of the first week 咧，應該係大概6至7條濕重嘅尿片嘅，OK。咁另外就屎啦，咁啊頭嗰段時間可能多啲屎啦，之後可能咧都未必係日日有屎嘅，咁但係起碼咧你會見到佢都係有屎屙啦嚇，或者隔日有屎咁都唔出奇啦，OK。